又係 eBay 嘅買到唔知乜嘢系列啦，咁啊又收到一包大啦，跟住仲有幾包嘢啦，總之，咁啊開嚟睇下先，咁啊真係完全摸唔到係咩啊，但係咧就全部都係大陸寄嚟嘅，好似呢個直頭已經睇唔到係咩啊，佢送到嚟都算好嘢啊，因為真係啲字都唔係好睇到。好，咁啊開嚟睇下先啦，呢包先啦。哇！袋中仲有袋嘅。哦，呢個係一支咪嚟嘅，咁佢係哇濕嘅喂 ！shit！Oh my god！喂濕嘅喎，大佬跌咗落海啊！黐線沉船啊！咁佢係一支咪仔嚟嘅，咁係哇裡面都濕埋喎 ！Oh my god！OK， 咦真係 ，Oh no！ 咁係夾咪嚟嘅，咁啊哇呢度咁樣整住先，唉唔知有冇壞到添啊真係咁樣嘅。由佢先，唔好理佢住。好，跟住呢度點會濕㗎？哦，呢個係個 SD 卡嘅 case 嚟嘅。咁呢個牌子係 JCC 啊，定係 JJC？唔記得。咁佢係一個硬嘅 case 嚟嘅，咁啊可以放 SD 卡同埋 microSD 啦，咁可以放12張啦，各12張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咁應該係。其實我最想收到係啲 cable 咯，我啲 cable 又話香港寄嚟，寄咁鬼耐都仲未到。呢個係咩？哦，呢個係個 Dory。咁我會另外再拍一個點樣去用嘅片嘅。呢個係。佢係唔係入電嘅？佢係叉嘅，同埋佢有個 remote control 嘅，咁可以撳喐佢啦，同埋唔同方向啦。咁啊，仲有個膠嘅，係呢個嚟啦。咁仲有咧，佢有個咁嘅 adapter 嘅喎。咁啊，上落去啦。咁啊就落翻去啲腳架度，咁啊有條 cable 啦 ，USB 攞嚟插電啦 ，micro USB 啦，好就咁多啦。呢個真係慘啦而家，我唔知點算，濕咗嘅。咁啊要試下睇下佢 work 唔 work， 最慘係呢個。其實呢一個就可以唔使點嚟啊！濕到咁添，真係有水喎直頭，直頭濕到有水喎，你話點搞咧？其實呢個係叉電嘅，佢都係要用佢用呢個嚟叉電嘅呢條線，咁啊插個都係呢個係咩個 USB 啦，咁啊插落去啦，跟住然之後咧。插呢度咧就係叉電嘅，咁佢係等於一個 M 仔咁樣用啦。咁啊有插呢度個咪煙啦，有電添。插咪煙跟住然之後就有 output 落去
相機啊或者 iPhone 度都得。咁佢係有晒啲線嘅。我點解買佢咧？就係我見佢有齊晒咁多線，咁啊有齊晒啲線啦。咁呢條就係 for 呢一個去 iPhone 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新嘅 iPhone 咧，即係唔係我呢部 iPhone S6S 咁舊嘅可以用3.5嘅咧，咁你就嘥啦啦，你要另外再用個 adapter。咁呢個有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for 普通嘅，呢個唔係喎，呢個3同3去3嘅喎，呢個咁呢條線又冇用喎，唉唔知㗎，煩啊！咁大陸嘢啫。其實我買嗰陣時咧，我揀嗰間鋪頭已經唔係大陸㗎，但係咧到最後埋單嗰陣時，我發現咧佢係大陸嘅喎，仲要咁添，唔係真係大佬濕嘅大佬，真係 what the， 唉，佢成個嘢濕晒咯，其實，哇啲 menu 濕到擠得出水嚟喎，大佬真係黐線。好，個開箱就咁上下啦。咁呢個我就會再拍片嘅，因為呢個係好好用嘅，其實即係攞嚟做啲定住個 shot，跟住喺度轉咁啊，非常之好用。咁呢個係旅行必備用品啦，個 SD 卡嘅 hard case 都係咁多。